忘掉我跟你恩怨，櫻花開了記住，東京之旅一早比一世遙遠。誰都知得那雙手夠擁抱，原來由你擁有，要擁有必先當失去。嗱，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就係屬於呢個別墅嘅地下室啦。佢就係做咗一個娛樂空間嘅。咁我哋嘅阿東哥咧，就喺度擘緊啲飛鏢啦，就係一種愛好。咁佢地下室咧，之前咧呢個箱咧係擺滿晒啲酒嘅。咁咧嗰度咧，嗱呢個女主人咧就比較有啲童心美味，就擺放咗好多啲細路仔嗰啲玩具咯，所以話如果買咗呢度咧，你可以喺呢度唱 K 又得，嗱呢啲唱 K 嘅，擺埋自己中意嘅玩具又得，擺埋自己酒飲酒又得，仲有呢度仲有個麻雀房，我哋睇嘅呢度就係地下室咯，別墅冇地下室點叫別墅啊？採光度 OK 嘅。好啦，咁睇完呢個地下室嘅空間，大家覺得點啊？嗱，冇開電啊！咁呢度仲有一個工人房，即係保姆房。咁個工人房咯。其實呢啲地方都可以瞓一個兩人床嘅。咁我哋睇完地下室咧，我哋就去二樓睇下啦。二樓咧就係一個休閒同埋接待嘅空間。好，我哋就去二樓睇下，關晒啲門。咁呢個別墅咧，睇起身咧都係比較新淨，裝修到都未到2-3年嘅，佢就攞出嚟賣啦。咁我哋上二樓睇下啦，從地下室上到二樓。嗱，我哋所處嘅位置就係二樓啦。二樓嗱就主要用作為娛樂同埋休息區。咁我呢個咧做到呢個日式嘅嗰種飲茶嗰種風格。咁咧呢邊咧就係呢個電視廳啊，都係比較輕奢風嗰種風格咯。嗱，個電視咁大，舒服嘛。咁二樓佢係冇做到房間嘅，咁就係為咗展示二樓呢個區域係比較大，佢就唔想做房間啦，因為仲有2層房咧就大把。咁咧，佢將成個二樓打通佢，就做埋一個餐客廳一體化嘅休閒空間。我發覺呢個業主咧比較中意呢種玩具嘅呢種造型，做地下室同埋二樓都擺住啲咁嘅玩具。咁嗰度就有一個廁所啦，順便睇埋。好啦，佢頭先睇完我哋睇個日式嘅茶室同埋嗰個睇電視嘅客廳，咁呢度咧就係一個飯廳、餐客廳，就係開放式嘅廚房啊。咁呢啲你買落嚟咧，呢啲全部都係你嘅，而且呢個咧保養都比較好嘅。如果你自己裝咧，地下室1樓、2樓咁靜，真係唔使錢嘅，而且佢上面仲有2層，真係使唔少錢嘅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燒烤爐，平常時大家如果呼朋聚友翻嚟聚餐咧，一定少唔到呢個噶啦。呢個嗰啲就係 BBQ 用噶啦。呢度就有啲大家喺度一齊食燒烤飲啤酒。所以呢個業主咧係比較偏年輕式嘅，所以話佢做嘅好多設計風格都係比較偏年輕嘅。所以話大家感受下成個2樓係咪好大氣啊？嗱，冇有房間，全部做埋嗰啲廳同埋娛樂空間。睇起身就好舒暢啊！一馬平鋪嗰種感覺。咁咧，3樓咧就係做到2個房同埋1個露台嘅。咁我哋上去睇下啦。姐姐，你喺後邊，我影佢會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3樓啦。3樓係有2個房間嘅。咁呢個房咧都係一個套房嚟嘅。咁因為佢唔喺度住啦，全部都關埋起嚟啦。呢個係自動式嘅窗簾，頭先我用到手動。咁佢個風格咧都係比較偏嗰種溫馨風。好，咁呢個房間咧，佢呢度都係標配嘅廁所咯。咁咧最主要係呢個房間咧，佢最有特色，因為呢個房間咧同頭先唔同嘅就係佢空間都比較大。
同大家講下呢個別墅咧，只係258萬嘅喎，但係咧佢做到咁抌本去裝修，個業主單係裝修都使咗唔少心機嘅。見呢個房間咧，佢就包埋出邊個露台嘅。嗱，唔好意思，嗱，出到嚟呢度就好舒服噶啦。啊，呢個太陽能呢個板，而且呢度仲做埋一個浴缸，當然喺自己屋企進行一個沖涼都係比較舒暢嘅，因為喺呢度咧可以感受到成個空氣啊係好清新嘅。啊，佢呢種係應該係浸水嘅，啊，加啲熱水平時喺度浸啊，相當於溫泉嘅效果啦，係咪先？咁我上到同大家講，正常咧呢種別墅咧就係3層噶啦，啊，1、2、3，佢上邊咧偷偷同大家講下，佢就係加建咗嘅，加建出嚟嘅，所以話佢係比正常係多咗一層出嚟，所以佢先可以做到咁大嘅面積。但係呢一層都值唔少錢啊！咁我哋就直接上去睇啦。嗱，就第4層咯。嗱，咁佢啲梯咧全部都做到感應電梯嘅，感應嗰啲電燈啊。嗱，呢一層係加建㗎，同大家講下。啊，佢做埋一個兒童嘅空間啊，見到嘛？呢啲兒童玩嘅。咁呢度就係個兒童房咯。啊，成個童話世界咁啊，幾舒服啊，係嘛？如果有 BB 嘅咧，最啱呢套房啦。咁咧呢期就到呢度就體驗啦。得啦，我落去總結啊。嗱，大明咧就帶大家體驗呢套業主使咗差唔多成200萬裝修嘅一套房。咁而家係賣258萬，咁呢個價咧，相當於你買落嚟。就係以前人哋嘅毛坯價，咁而人哋而家裝修好，連毛坯價個價錢都唔到，就賣咗俾你啦。咁呢個價錢你覺得值唔值？大明咧喺三鄉賣到咁多別墅咧，如果單係從裝修嘅性價比嚟講係 O K 嘅，因為一套別墅，哇加埋地下室差唔多5層喎，5層嘅裝修你諗要幾錢啦？你一層係咪先？而且啲別墅裝修係最多心機嘅，裝修一套別墅。我哋按照經驗嚟講，好多人都要裝修6到8個月。咁呢啲咧，人哋即係前人栽樹，後人乘涼。咁咧，佢裝修好嘅，而家割肉離場。所以如果後嚟接手嘅，就係俾佢要賺到嘅，因為佢蝕嘅就係你賺嘅，明嘛？咁250萬算唔算高啊？大明嚟講，對於大明嚟講，250萬有咁個裝修算係 OK 嘅。如果有邊個想翻嚟買嗰啲唔需要花心機裝修即可以入住嗰種別墅，就可以嚟睇下呢套，唔需要花心機去裝修啊，即見即所得，即買即擁有，好嘛？唔使花心機，即可以大裝修入住。咁大明呢期嘅視頻就到呢度，歡迎有需要了解別墅嘅朋友同大明交流。大明就有好多別墅係冇影出嚟嘅，如果有邊個想睇別墅嘅，只需要約大明睇樓，只需要同大明講，大明嗱，我下個星期幾我就想嚟，你安排幾套別墅俾我，無需多言，絕對揾到幾套俾你，一一對比，一定有你中意嘅，好嘛？呢期到呢度 ，see you。仍然曾回望過去那日子，憂傷的歌聲當中，好笑帶淚，萬事能遺忘掉那時傷心的憶記。當秋風吹過後，當天傷感時定義。誰人能明白我愛你，方只是真理。空虛的心未能放低你，原來無情與冰封的心將我欺騙。